嗨，大家好。今日開心主廚教大家煮三文魚，我哋叫香煎三文魚，係咪好奇怪呢？香煎三文魚跟住又有青瓜喺度，等陣逐啲話你聽。好啦，考下你哋先。上次講咗三文魚同埋青魚，佢最多啲乜嘢啊？梗係奧米加3啦，係奧米加3脂肪酸啊。咁有咩好處啊？可以促進血管循環啦，預防心臟病，跟住仲有減慢我哋嘅腦退化同埋視力退化啦。咁小朋友呢，嗰個腦部發展係有幫助嘅。嗱，呢啲都係三文魚嘅好處。咁我哋都見到有咁多好處，我哋喺呢度都好多謝專家們嘅日夜研究同埋佢哋嘅付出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埋青瓜啦。大家都知道青瓜，我哋女士們好鍾意食，可以減肥喎。唉，成日都減肥唔緊要啦，肥啲靚啲。好啦，青瓜專家都講，青瓜係蔬果中最多水分嘅。吓，唔係西瓜咩？青瓜係最多水分嘅。咁佢呢有好多維他命 A 啦、E 啦、C 啦，咁所以我哋係好鍾意食嘅。咁如果我哋有啲朋友仔食咗西瓜，覺得有啲肚痛喎，咁一般嚟講，我哋老人家就會話：寒涼啊，唔好食咁多啦。咁但係青瓜呢係好少食咗會有肚痛嘅。咁同埋佢係可以幫我哋保持身體入邊嘅水分。咁我哋點解有時啲皮膚乾真真啊？就係啲水分流失得太多咯。咁所以青瓜係有補水嘅作用啦。嗱，唔係護膚啊，我哋都有機會攞嚟做護膚品嘅，或者將啲青瓜黐喺個眼嗰度啦，係咪？我哋女士啊最叻㗎啦呢樣嘢。好啦，咁今日煮香煎三文魚，我哋有芫茜啦。嗱，芫茜，大家係咪見到我買嘅嘢都係好新鮮啊？嗱，因為我係同大家有個承諾，就係話我哋要用新鮮嘅食材，要用價廉物美嘅價錢，咁又買到新鮮嘅嘢，煮到健康嘅餸菜，為我哋屋企人煮啲健康嘅餸菜，保持佢哋嘅身體健康。咁呢個芫茜我哋用2棵就夠啦。係，咁仲有呢，我哋有酒，嗱，我哋係用白酒，用咗2茶匙嘅白酒，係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用咗1/8嘅胡椒粉，1/8。好啦，就用咗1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鹽。咁呢個鹽呢，我哋會分2份嚟用嘅。我哋青瓜等陣切咗，俾啲鹽水浸下，係攞嚟生食嘅。生食擺喺個魚側邊配魚。咁呢個魚我哋煎嘅時候都會落少少嘅鹽俾佢提一提嘅鮮味啦。好啦，我哋講返三文魚。我今朝喺街市買嘅三文魚，係個老闆即劏即切，好新鮮。咁大家想食新鮮嘅嘢，就要去揾下啦。喺街市入邊有得劏嘅，雖然三文魚都係凍咗返嚟、雪咗返嚟，但係佢係第一時間拎出嚟劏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三文魚好靚嗱，大家睇下啦。個顏色仲係好鮮紅嘅，有佢嘅粉紅色喺度。咁我哋一陣去洗下啲三文魚啦。咁可以去洗材料切青瓜咯喎。
好啦，我哋今日係先切青瓜，咁大家都睇睇啦。呢個青瓜係好新鮮，睇唔睇到？仲有朵花喺度，嗱，好靚，同埋佢青綠得好深色。咁呢個係即刻摘返嚟噶啦，嚇，係好靚嘅，咁啊好爽口啦，嗱，咁我哋而家洗淨佢，因為佢有啲坑紋嘅，嗱，有啲粒粒突突嘅坑紋。我哋洗嘅時候咧，最好用塊抹手紙啦，可以洗一洗佢啦，咁洗乾淨啲坑紋，因為我哋係生食嘅，生食就要洗乾淨啲，咁樣洗乾淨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陣係會俾翻啲凍滾水加鹽嚟浸一浸佢嘅。咁我哋切咗呢個尾啦，嗱，你中意食幾多你就切幾多啦，唔需要話太多或者唔夠食嗱，咁成條切晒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先切對邊，再切對邊，再切對邊。即係話一節青瓜，我哋可以切8條，唔好太大條啦，唔好太粗啦，切8條，咁呢個隨意切就得㗎啦，咁我哋裝咗喺個兜嗰度先啦，切8條啦，再嚟。對切咁就得啦，嗰個手感又好，擺落個口食嗰度個口感又方便，嗱，係咪？咁如果中意食嘅咪切多啲咯，又或者屋企人都中意食嘅，咁啊切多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咧就會用翻先頭嗰啲鹽，先頭嗰啲鹽，我係用2/3到啦，嗱2/3，咁啊擺落去浸下。咁我哋記得用凍滾水，因為唔煮噶啦，記得用凍滾水。如果冇你咪煲定咯，屋企一定有凍滾水噶啦。而家咁啊浸下佢，浸住就得噶啦，浸到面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擺喺度咯喎，擺好先。咁好啦，我都想切埋個芫茜先啦。因為個魚我哋一次過切好，芫茜洗乾淨。上次教大家洗芫茜咧，就切開咗嗰個頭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日再教你一個另外嘅方法。洗乾淨之後，好似洗菜咁，逐條搣出嚟。逐條搣。點解咧？因為個頭我係會要返嘅。逐條搣洗乾淨，係啦。咁我哋都仲應該記得㗎，揾個兜去洗嗰啲葉，係咪？一定係咁樣洗，嗰啲沙先會出到嚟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沙就洗唔乾淨。好啦，咁呢個芫茜頭咧，我係攞嚟煲湯嘅，咁所以今日係唔會用啦，係唔落啦。咁呢個芫茜，我哋係攞嚟煮魚嘅，或者係攞嚟生食都得。咁如果你要生食咧，
就一定要俾鹽水浸。嗱，咁我先切咗先啦。有部分我哋都有機會係生食嘅，咁我哋浸完青瓜嗰啲水可以攞去洗一洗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切埋佢先啦。分開擺啦，葉啦，同埋啲莖啦。莖就多數一定係攞去煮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切嘅時候順手嘅啫，分開擺，好簡單，係咪啊？咁攞嘅時候就方便啦。好，咁我哋洗埋啲三文魚啦。嗱，我哋逢係要用刀嚟幫手做嘅嘢咧，我哋都擺喺個砧板度做。咁洗咗先，三文魚。洗咗先，洗一洗佢。點解我話要用刀嚟幫手咧？嗱，我哋擺喺砧板度。我係怕啲鱗刮得唔乾淨。嗱，呢個係自己檢查一下。咁其實我喺呢一檔魚度買咧，呢個老闆係非常之好嘅。佢將啲魚鱗刮得好乾淨。嗱，我係刮唔到魚鱗出嚟嘅。我哋刮魚鱗要倒刮，個方向係倒嘅，即係嗰啲魚鱗向前生嘅，咁我哋就要向後刮。嗱，咁啊刮唔到魚鱗出嚟啦，即係得兩片啫。即係個老闆非常之細心啦，刮到啲魚鱗好乾淨，係咪？好啦。咁啊，再睇下呢度入邊個魚腩有冇啲黐住其他內臟啊，或者啲乜嘢啊？咁嗱，其實就冇噶啦。咁呢個咧，你可以刮走佢，又可以唔刮。呢個係嗰個肚入邊個小部分嘅膜嚟嘅。嗱，咁刮走佢，咁再洗乾淨。係咪好靚啊？個三文魚好新鮮嘅，佢係即時劏嘅，係啦。好啦，洗乾淨咗。咁今日嘅三文魚又掛唔起啦，我冇個大鈎掛住佢嚇。嗰日嗰個石斑我就掛起佢嚟擎水。咁我咧又攞塊布墊住佢嚟索水。嗱，啲布一定要乾淨嚇，你唔乾淨就自己食落去啦。嗱，乾淨嘅，咁我哋索咗水，索乾淨，索乾啲水，因為煎嘅時候驚住佢彈上嚟，彈到自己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啊反轉，再抹下入邊啦，咁我哋盡量將啲水分抹走晒，係啦，咁我哋煎之前我都仲擺翻喺個布嗰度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咪可以索到啲水啦，抹乾佢。咁嗰啲水係俾你索咗之後煎出嚟，啲魚就唔會水淋淋嘅，唔會出晒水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煎魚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洗淨咗啲魚。而家開始煎啦，開咗火先。嗱，煎三文魚咧係唔使油㗎。你哋有冇睇到今日嗰個菜單入邊冇油啊？係唔使油嘅，擺落去煎。咁我哋煎下咧，就聽到有聲，即係煎緊。咁我哋就唔好用太大嘅火去煎，唔使太大嘅，中火就夠啦。係咪啊？聽到時時聲，佢係出到油嘅。喐下，喐到，係咪啊？冇黐底。冇黐底，
拱下佢，冇黐底，係咪啊？OK 啊嘛，嗱，咁啊放心啦，嗱，唔使俾油嘅煎三文魚，記住啦，因為佢自己本身好多油啊嘛。咁如果你再俾油咧，就會彈啦，嗱，會彈你噶啦，嗰啲油就會彈晒上嚟，係咪啊？咁就中火慢慢煎，三文魚都好快熟嘅，係咪啊？自己出到油啦。睇唔睇到啊？自己出油嘅，嗱，呢啲咪油咯，幾多？因為呢條三文魚真係好靚啦，咁所以又新鮮，煎出嚟，哇，好香啦已經，聞到好香。咁跟住呢個厚身呢度咧，我件三文魚好大㗎今日。厚身呢個位咧，我哋擺喺個中間，就用細火，中間嘅火對住呢個中間位。咁我收細啲火，等佢煮一煮先，因為呢個比較厚，係啦。收細咗火㗎啦，係咪？咁中間呢度比較厚咧，我哋要煎耐少少。咁煎耐少少咧，一陣容易熟啲。係咪？你見到個腩嗰啲位咧，已經變咗色㗎啦，淺色咁就呢度咧就未得嘅。咁我哋可以反下佢咯喎。反嘅時候咧，我哋用翻大火嘅。反咗先，反轉佢。反轉佢，金黃色係咪好靚啊？金黃色，咁我哋都繼續煎咗嗰個中間先啦。中間嗰個位比較厚身，咁但係好快熟嘅。好啦，咁反轉咗之後咧，我就會俾啲鹽落去。攞個筷子，夾啲鹽擺落去，擺落個魚度，係啦。咁我先頭剩翻嗰啲鹽咧，就係要嚟咁樣用嘅，係啦。咁剩翻好少嘅啫，咁大嚿三文魚咧，我係應該落晒嘅，落晒啲鹽落去嘅。咁你食嗰時咧，你就會食到有啲鹽嘅感覺，雖然嗰一啖鹹鹹地，但係好好味，好爽口。有冇朋友仔要問呢？點解又冇薑？主廚我哋煮魚唔係要落薑嘅咩？唔使嘅，三文魚係西式噶嘛。好啦，落咗鹽，跟住落啲胡椒粉。咁胡椒粉呢，你個筷子濕咗，你就用第邊啦，或者用第二隻啦。揼少少落去。咁呢個咪唔使落薑咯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有啲西式嘅攪胡椒粉嗰啲桶，你咪可以對住攪幾下落去咪得咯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最精彩嘅係白酒，咁我哋會淋喺佢嘅側邊啦。咁乜嘢聲都冇晒㗎啦，魚聲啊、雪味啊，乜都冇晒㗎啦。咁好啦，個三文魚熟未啊？熟㗎啦，睇唔睇到縮咗啦？縮晒水啦，收咗啦。咁我哋去到呢一個時候咧，我哋再煮多一陣，因為嗰啲酒會煮入去個三文魚入邊，食起嚟更加香。咁煮咁耐，
咪開大啲火咯，係咪？嗱，煮一陣間就得噶啦。咁啊，開大啲火，等佢收晒嗰啲酒，收埋嗰啲汁，咁就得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唔好反咯喎。因為呢啲鹽同埋嗰啲胡椒粉喺個面嗰度，你反咗佢咧，就會黐晒落個鑊度。你食嘅時候就食唔到嗰個味道啦。咁我哋叫做香煎嘅。咁所以又唔使落水啦。咁我哋落咗酒啦。咁所以就得啦。好嗱，收火咯喎，煎完咯喎，係啦，收咗火。咁我哋就上碟。上碟嘅時候咧，你想將佢點樣擺靚啲，係咪？嗱，點解有個心心喺度㗎？哇，真係好靚喎！先頭你哋都會留意到，我將個筷子㧬入啲呢兩個位，煎完之後佢就會變咗一個心心形出嚟，咁睇落係好靚嘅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要擺埋啲青瓜落去。嗱，咁我哋過嚟，我攞咗青瓜先。青瓜倒咗啲水，我哋輕輕索一索佢，因為個三文魚我唔想佢太多水浸住，係咪？咁我哋今次真係要用廚子啦，用啲廚子索一索個水。咁擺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太多水分喺啲魚嗰度擺咗落去。係啦。咁呢個就睇你嘅心思啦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覺得擺靚啲，咁你咪擺靚啲咯。如果你話得啦，咁樣擺我哋都 OK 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咁一陣食嘅時候咧就好爽口嘅，係啦。我就中意食嘅，所以我先頭成條青瓜都切晒落去啦。咁希望你哋都中意食啦，因為青瓜唔單止係減肥咁簡單，佢係可以幫我哋 keep 住啲水分，keep 住皮膚啲水分，咁就唔好搞到啲皮膚乾真真開始巢晒皮咁嘅樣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個三文魚咧，我哋先頭就係話有少少芫茜嘅，咁我個芫茜咧，撈一撈鹽水，跟住咧就擺咗喺呢度，係啦，係咁樣。芫茜都生食得㗎，知唔知啊？係好靚、好食嘅、好味嘅芫茜。咁呢個心心滿心歡喜，係啦，好，咁就煮好啦。希望大家開心，食得開心，又鍾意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